大家好，天驕設計啦，喺2025年嘅5月20號啦，嚟到啟德嘅 Double Coast，咁啊為客人安裝咗全屋嘅防貓產品啦。咁由於客人都係養貓嘅人士啦，咁啊揾咗我哋公司天驕設計，咁啊安裝咗全屋嘅防貓網。咁依家呢個露台嘅位置咧，防貓網咧打開咗㗎啦，係啦。咁啊一個超高清嘅油鋼網啦，可以防到貓走嘅。咁呢度咧有個鎖，係啦，下邊大家睇到有個開字嘅，係啦。咁啊印咗開字，如果將佢擰橫咧係開唔到嘅，咁必須要將個字擰翻過嚟開，見到啦，撳落去，咁呢個鎖先可以打得開。咁呢個回卷就可以咁樣推翻埋嚟啦。顏色一個深灰色同本身單位嗰個原色咧非常之接近嘅，咁啊客人都好滿意啦。係啦，咁開過嚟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呢度有個手把位，係啦，輕輕推過嚟，呢個位係一個撞鎖嚟嘅。咁咧就完全密封晒，蚊蟲飛唔到入嚟啦，亦都可以防止個貓貓嘅安全唔會走到出去露台外邊啦，亦都唔影響景觀啦。咁啊嚟到主人房呢個位置嘅呢個窗咧，亦都係安裝咗同款嘅產品啦。大家睇到一推埋去咧，個鎖撞鎖自動撞埋去，咁啊 lock 住咗，呢度亦都係開啦，擰歪咗開唔到噶啦。係啦，咁啊非常之方便呢個新產品，隨意開閂，好順暢嘅。咁啊另一間房咧都係相同嘅產品啦。係啦，咁啊全部都係無損安裝啦。對依家新嘅樓盤啦、新嘅屋苑啦，大家都唔想再即係可能再額外鑽窿啊，咁樣影響本身單位個窗框結構啦。咁我哋用啲 3M 嘅雙面膠紙固定咗之後，然之後再接翻玻璃膠喺啲邊位，全部4邊密封晒，咁防止到蚊蟲可以飛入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對呢款新產品嘅防貓網咧係有興趣嘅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天驕設計，多謝大家。